靈感主義喺過去2個月就教過大家用相似嘅麵團，但係用唔同方法去猜佢啊，唔同時間同溫度去焗佢，仲有唔同形狀去做佢嘅時候，得出嚟嘅口感啊，或者個樣啊，味道完全都唔一樣嘅。咁但係我都明白㗎，好多時新手做麵包咧，總會失敗㗎嘛。例如個麵包發過籠啦，發唔起啦，但係自己嘅心血又點會忍心就咁掉咗佢呢？咁但係我又唔想大家夾硬食咗佢喎，所以今個月嘅靈感主義咧，我將會教大家用一啲唔成功或者係就嚟過期、硬晒、乾晒嘅麵包，去變成另外一種美食。咁打響頭炮嘅咧，當然唔可以少得我哋港式嘅西多士啦。做西多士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我哋需要舊咗嘅麵包，你做得唔好或者係好乾身嗰啲，你攞嚟用就得㗎啦。咁跟住我哋會做個漿，將啲麵包浸落去嘅。首先有2隻雞蛋啦，我哋加啲黃糖落去，將佢打勻先。咁通常做港式西多士咧，就會比較少落牛奶嘅。但係因為我哋唔會炸嘅關係咧，如果唔落少少落去，我哋煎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重蛋味，同埋嗰啲蛋就會熟得好快。所以我哋會加啲牛奶落去打勻佢。最後加埋個雲呢拿，呢啲雲呢拿就我自己浸嘅。有家庭觀眾曾經問過我點解會有啲黑色一粒粒呢？唔係污糟，佢係雲呢拿籽嚟嘅啫。倒咗落去之後又係打勻佢。咁打到唔好話見到啲蛋白一嚿嚿咁樣就已經得㗎啦。跟住處理個麵包啦，記住唔好切得太薄。通常咧呢一度個邊位因為比較難吸啲蛋液咧，我就會輕輕切咗佢，薄薄咁樣切走佢嘅。咁呢一個位吸啲蛋漿就會容易啲。你會見到條麵包係好硬嘅，因為我整完之後咧就放咗佢入去雪櫃雪咗2日㗎啦。但係你哋唔需要咁樣做嘅，你哋攞啲舊嘅麵包或者做得唔好嗰啲麵包去做就可以。跟住我會反轉條包，嗱每一嚿咧我哋會切咁厚嘅，咁我喺呢度咧界一刀，然後喺中間我切一個位，唔係切到底嘅，只不過就係方便我一陣間搽啲花生醬入去嘅啫。然後我就再切，咁你塊麵包就係咁樣啦。咁其實要唔要切走塊麵包皮咧，就你自己喜歡啦，睇你中唔中意食咯。我就中意食麵包皮嘅，所以我留翻佢。你唔中意你就收咗個邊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搽花生醬，只需要將啲花生醬塞咗入去先。然後第一邊掃一掃開佢，過嚟第二邊拉佢出嚟，第3邊又係2下拉佢出嚟，咁就會好平均咁樣搽得到噶啦。跟住我哋就染蛋，染晒2邊同埋4邊之後，放去另一個盤度，然後將剩翻嘅蛋漿倒落去，跟住就睇下你想浸得佢幾透啦。如果想個蛋漿係完全索晒入去啲包度呢，你可以每邊俾佢浸翻20分鐘。如果你嗰啲包本身已經好舊好乾呢，15分鐘都可以添。咁我呢條包就唔算話好舊好乾，所以我浸足佢20分鐘。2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反轉，再染一染啲蛋，然後又再去浸多佢20分鐘。咁你又可唔可以浸定，然之後第2日用呢？都可以嘅。咁你咁樣之後呢，你就包翻張保鮮紙或者冚翻住佢，然後放喺雪櫃。第2朝你就可以攞出嚟用噶啦。咁但係最好就係你臨瞓前將佢反一反。仲有就係你用嗰個盤個大細最好啱啱好，就唔好似我咁樣大過咗，因為大過咗啲蛋液就會過咗嚟呢邊啊嘛。但係我唔係浸佢成晚，即係我唔會由得佢喺度唔喐佢呢，我就可以喺反轉嘅時候將啲蛋液咁樣卸翻過去。咁我呢個俾佢浸住先。咁浸咗40分鐘之後呢，你見到個蛋漿都已經俾啲麵包索晒啦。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開始煎噶咯喎。喺個鑊度倒多少少油。然後開細火，啲油熱啦，我哋就放麵包。煎嘅時候唔係淨係煎底面嘅，因為個麵包都厚啦，我哋啲油係浸唔到側邊嘅喎，所以都要煎埋側邊。即係話總共係要煎6邊嘅。咁煎到每一邊都係咁樣啡色呢，就已經可以噶啦。攞出嚟嘅時候，揾張廚房紙印一印啲油，稍微印一印咗就得噶啦。唔好諗住佢會黐好多油，因為其實個包都已經索滿咗蛋液咧，所以佢吸嘅油就唔會話真係好多嘅。加翻嚿牛油，我就中意加楓糖漿嘅。咁呢個港式西多士就可以開餐咯喎。
有可能有啲家庭觀眾咧就係想朝頭早去食個西多士，跟住就送小朋友返學啊，或者自己返工。咁我又唔想搞到成頭油煙喎，可以點算呢？其實你又可以焗佢嘅，只需要做完之後，或者你前一晚做完啦，就原盤送入去已經預熱咗嘅180度嘅焗爐，焗返佢30至到40分鐘。總之個表面係香脆夠啡，裡面係熟咗，唔好腍白白咁就得㗎啦。咁中間嘅時間你就可以去化下妝啊、刷下牙、換下衫啊，出到嚟就有早餐食啦。做咗嘅影張相俾我睇咯喎，我哋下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又會用一啲就嚟過期啊、乾晒嘅麵包去做出其他美食嘅。